我想問一問大家有冇試過俾同年人佢哋結咗婚咧，就好似好撚叻咁嚇，就問你幾時結婚啊？你唔結婚啊？你對唔對得住你阿爸阿媽啊？你真係好唔孝順啊？點解你唔結婚㗎？咁諸如此類嘅説話，你結咗婚好撚叻咩？點解你要將你自己嘅思想強加於人哋嘅思想呢？你認為嘅孝順就係你阿爸你阿媽逼你結婚，你啊嗱嗱臨結咗婚啊生咗仔，咁完成咗人生大事，又覺得好叻㗎咯喎。咁我應唔應該頒個獎俾你啊？我覺得呢，好 ridiculous 咯。孝順父母係有好多種方法嘅，唔一定係話要求求其其結婚生仔就係認為孝順父母咯。兩回事嚟㗎。同埋呢，仲話你死咗啦，都冇人拜你啦，你都冇後人，邊個仲會懷念你啊？即係你而家去拜你嘅祖先啊！我唔知你係咪次次清明呢去掃墓嘅時候呢都會喊咯，都會喺墳前滴3滴眼淚咯，然之後呢泣不成聲嗰種咯，然之後呢就唔捨得離開嗰個墳場咯。唔係啊嘛，即係我認為結婚始終都係你自己嘅人生大事。你結咗婚唔代表你真係孝順父母嘅，因為日子呢係你自己過㗎，所以邊個催你婚都好啦，你都唔閪撚急㗎，你急冇用㗎，你慢慢揀啊，因為而家呢係唔同以前㗎休生唔係話生一紮出嚟，然之後俾豬潲人哋食自己呢揾朝唔得晚嗰種啊！即係如果你身邊，如果你係經常催人結婚嘅人，你自己過到一塌糊塗嘅，開心就冇催啦，係咪？你都唔怕人哋笑你嘅，真係好好笑啊！過好自己，唔好理人哋，俾啲空間人哋。人哋已經俾父母催到好撚煩嘅，你仲要加埋把嘴過去。咁咪更加煩咯！人哋唔會覺得你好心，覺得你出於好意，覺得你關心佢，人哋會覺得你好撚樣衰，好撚八卦㗎，知唔知啊？晚安。